點解有啲男仔覺得嘅靚女呢，女仔反而覺得係唔係咁好睇嘅呢？嗱，先講男仔啊，有研究指出啊，男仔睇女仔嗰陣時咧，會更加受到自然界動物本能嘅影響。佢睇呢個女仔咧，有冇傳遞出呢一個健康啦、有活力啦、親近嘅一個信號。嗱，就好似《單身即地獄》裏邊啊，男嘉賓第一眼最中意嘅女仔咧就係呢兩位啦，覺得會係俾人哋一個好自然啦、健康啦嘅一個感覺。嗱，但係女仔睇女仔就唔係咁咯。有研究去發現啊，女仔睇另外一個女仔嗰陣時咧，除咗睇樣啦同身材之外啦，佢仲會重點睇佢嘅妝容啦、點樣配搭嘅衫啦、風格係咪統一啦等等呢啲細節，然後咧就默默自己同自己比較咯。係咪我好睇啲咧？或者係我可唔可以抄佢嘅一啲風格咧？但係有趣嘅係咧，女仔同同性嘅審美標準係更加多嘅，但係佢哋往往會諗到社交嘅關係啦，你表達係咪有分寸啦？喺評價上咧就唔會太過尖銳。當然啦，呢啲只係平均值嚟嘅啫，唔係絕對嘅。唔同嘅個體都可以有好大嘅差異嘅。你又覺得點呢？ Comment 話俾我知啊！follow 我哋一齊用科學嘅角度去了解美學嘅問題啊！